我覺得呢個 Hope DX 真係幾好玩。入閘前喺門口見到呢啲機，啲細路已經覺得好吸引啦。買咗全日或者2個半鐘嘅手帶就可以嘟機入閘。有咩玩啊？足球機、射籃、射箭，另一款射籃，懷舊雙人 Outrun， 仲有其他呢個電動 section 其實都幾大嘅，有部騎馬機啦，射擊，仲有碰碰車，雖然唔係好快，但係啲細路都玩得好開心。紅色嘅狂牛，睇下你可以咧捉住幾耐，唔會俾佢拋落嚟啊！仲有啲嘉年華遊戲啊，真係都掟得幾開心嘅。阿仔揸車做乜要揸落條罅度咧？仲有2部卡拉 OK 機啊！成班人仲可以去碌鈴添。AR 射擊機係咪真係可以喪爆放電呢？仲有個波波池兒童區俾細個啲嘅細路，純粹個人推介，冇收廣告費，啱你就嚟玩下啦！